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呢個嘅 Vicky，我喺黃色嘅名係一樣嘅。咁我而家就升上咗7階啦。咁有樣特別嘅事，好特別嘅，唔該，捐咗。跟住你望下先，大家望下，佢哋好煩。69金幣，2粒寶石，1個炸彈盒，8張皇家巨人。俾你望下啲嘢，就係呢張啦，閃電法師。我抽噶，呢個話我喺邊度抽嘅？俾張圖片俾你哋證明一下，等我一陣先。唔係呢度。唔係呢度。喺呢個嘅上邊褲。望到未？放大啲。呢個。而且重點就係我喺免費嘅寶箱抽到，同你講啊，呢個份禮物我未拎，而且呢個怪物彈珠嗰陣時呢，10抽，跟住全4星。講返皇室戰績。我已經到呢個嘅7階啦。有咗張閃電法師啦。跟住其實呢，我有張嘅。呢個就係我成日用嘅卡組，等我陣先野豬野蠻人，我成日殺人哋嗰啲即係組合啊。我成日都會用呢個嘅野豬野蠻人狂暴。咁都幾勁下嘅。如果對手唔理會嘅話呢，可以爆一座嘅戰塔，再扣1半嘅皇家塔，係。問到咩？超廢，小王子有啲廢。我哋嗰個。我而家喺個排名嗰度排第6。真係好想踢呢個人出去。呢度有好多人都係同我哋嘅5C 5D 大部落。好啦，講埋我嘅組合。之前咪話咗野豬野蠻人狂暴嘅，有陣時就係可以野豬飛筒狂暴，又或者野豬呢個嘅亡靈大軍再加呢個佢狂暴。其實狂暴呢，要唔要都得噶。你如果嗰陣時有嘅話，又夠聖水嘅話，可以加落去咯。係啊，我最近抽到呢個嘅龍捲風，即係
係旋風法術啦。人哋出骷髏軍團呢，即係呢個，又或者係亡靈大軍，總之係一群嘅，又或者係哥布林，類似嘅三個火槍手，又或者係皮卡超人，都會引佢哋，即係捲佢哋走去第二度咯。有陣時即係我嘅野豬進緊攻，佢哋就咩啊嘛，佢哋就一定要擋我呢個豬人㗎，野豬嘅，因為如果唔理嘅話有1000幾嘅傷害啊嘛，咁所以就要理咯，即係要防禦咯。咁如果咁即係點講呢？你唔會咁蠢去擺一個騎士去打呢個野豬啊嘛？總之你唔會放例如騎士啊、皮卡超人啊、嗰個石人啊、法師啊去擋嘅咯。要用嘅都係用嗰啲骷髏守衛之類嗰啲一群嘅數量咯，所以就可以用龍捲風捲走佢哋，而且即係對手進攻嗰陣時，就可以將龍捲嗰個旋風法術引去皇家塔，俾佢觸發呢個嘅皇家塔咯。其實呢個組合都幾勁嘅，我打一鋪嘅打破啊！我唔敢出去打。我基本上呢個係我嘅死亡組合1，就係咁啦。唔得，捲唔到。然後呢個嘅死亡組合對面嘅皇家塔比較好。我而家放亡靈大軍啦，跟住喺呢度放一個野豬騎士，跟住一陣間我就會放呢個嘅哥布林飛行死亡組合2。咁樣就可以輕鬆我哋一塔，咁就可以輕鬆我到1塔嘅，唔係3塔。咁我而家就未解鎖，等我解鎖先。3個火槍手，其實我有啲眼瞓。得啦，得啦。我啱啱媽咪叫我着衫，之後我呢排病住。望下人哋打先，
較4倍速度。喂呀！你係咪傻咗㗎？我講緊南方 EL 字頭嗰個，竟然去觸發呢個嘅皇家塔，係咪傻咗啊？而家仲未死去，隨機應變啊！呢啲叫做太勁啦！唉，太勁！我哋睇多個，我想睇下閃電法師點樣用。我哋拍到嚟呢度為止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哋中意我嘅影片嘅就訂閱同埋讚好嘅。咁我係 Vicky，咁今日其實係初五嚟嘅，初五，而家都係7點鐘，7、8點啦。好，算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唔係，下次拍啦，拜拜。